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 仔，我而家喺曼谷嘅金佛寺，哇，曬到黐線！嚟呢個金佛寺嘅交通都好方便嘅啫，就係搭呢個 MRT 藍線去到華林蹦呢個站，跟住出1號出口，大概行5至10分鐘到就到噶啦。佢係好近呢個唐人街嘅。而家買飛先，淨係睇呢個金佛就100匹，再睇埋展覽呢就要200匹嘅。一場嚟到我就會睇埋展覽嘅，所以就買咗200匹嗰個。有啲真人坐咗喺度，買一啲佛像、佛牌、佛經之類嘅紀念品。又要行我最怕嘅石級啦。佢都係用返已故太皇普密蓬嘅肖像。要注意背心短褲拖鞋一概唔俾入廟嘅，要去隔離買一件披肩披住。好彩都唔係好多樓梯級要行，真係諗起黑風洞嗰272級，回味無窮啊！行下行下行咗入嚟，好似啲職員範圍咁樣，行錯路。敲下鈴鈴先。係咪會帶嚟好運嘅咧？唔俾着鞋入去，而家喺出邊除低對鞋，真係失策。今日着咗對穿窿襪出嚟添。好啦，而家入去拜見金佛。入邊唔俾錄影，唯有喺出邊同金佛合照啦。買尊金佛返去擺都要8000匹，最平嗰尊都要6800匹，有啲要18000匹。點解呢尊佛像要揾塊布蒙住佢嘅？博物館設喺寺廟嘅2樓同埋3樓，主要係展示上世紀華人移民喺泰國嘅歷史故事，佢哋點樣喺泰國打拼、融入當地生活同埋發展社會建設等等。原來行呢個唐人街博物館先係最正，有冷氣嘆。
每朝早我都會落嚟 Grand Centrepoint 嘅 lobby 坐下，嘆翻杯咖啡之餘，再諗下點樣展開美食之旅。佢嘅凍檸茶都係非常之好飲嘅。曼谷呢間人氣媽媽麵店，相信唔少香港人都嚟過朝聖同埋打卡㗎啦。呢兜蟹肉媽媽麵成為660匹，賣相就真係冇得頂㗎啦。蟹肉嘅份量亦都好夠。至於食落呢，好老實講，媽媽麵始終都係有炸麵，平時食一個半個就冇咩所謂。當你一大兜咁上，個冬蔭湯底又辣又結，我食咗少少已經覺得好飽好膩啦。所以口味呢家嘢都係因人而異。嚟得 Savoy 十居其九都係為佢嘅咖喱蟹而嚟嘅。雞翼炸到脆卜卜，蠔餅又係炸到脆卜卜。主角終於出場啦！我哋係食懶人嘅蟹肉咖喱，連殼都費事剝啊！佢唔嚟個飯，我點撈啊，大佬？雖然我覺得個咖喱係偏甜嘅，但係睇見啲蟹肉大大粒咁飽滿，加上唔使自己剝殼，已經值回票價啦！喺泰國每餐嘅飲食都離唔開芒果。水門雞飯永遠都係我心目中嘅曼谷美食 No.1， 尤其係洪大哥嘅雞飯，每嚿雞都係白雪雪啖啖肉嘅。冬菇燉老鴨湯亦都係必點嘅，睇下啲鴨肉幾大嚿。講咗幾年想食 Mango Tango， 今次終於食到啦！175匹呢個芒果糯米飯。仲有芒果肉同埋一球芒果雪糕。次次嚟到 Icon 試飲都必定去 Breeze 食返個梳芙梨 pancake。我去嗰時，曼谷都係籠罩住 KK 園事件嘅。但係周圍都仲係咁多遊客，似乎大家都唔係好放 KK 園喺眼內。查實只要唔同陌生人傾偈，唔好立亂上人哋架車，同埋唔好單獨出夜街，基本上曼谷都係好安全嘅。嘢飲就普普通通啦，呢度重點都係食甜品，焦糖厚多士配雲呢拿雪糕。我叫呢個係朱古力梳芙梨 pancake。配一球 cookie and cream 嘅雪糕，上面又有朱古力餅，又有麥提沙，佢擺到咁靚，真係唔忍心摧毀佢，永冇令我失望，好味。回程搭香港航空 delay 咗個半鐘，上到機仲有半件芝士火腿三文治派俾你，我係咪要好感恩先啱呢？曼谷之旅暫時告一段落，下一站亦係去一個熱到黐線嘅地方，係邊度？下條片就會開估啦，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